上一集呢，我哋就喺沖繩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飛去鹿兒島嘅。呢間吉列豬排咧真係超好食。佢個巴士咧前面有好多個站嘅，就係嗰啲站咧都冇人落車嘅，然後去到最尾二嗰個站咧，觀景台嗰個站咧，就所有人落晒車咯，就喺嗰個站。呢間呢就係我哋嘅酒店啦，咁就喺呢個摩天輪嘅對面就係啦。
Super Podcast。我哋仲去咗嗰個原爆紀念公園嘅，但係我冇剪入去呢條片入邊。佢有一資料居同埋二資料居，一資料居係交通事故之後成個爛咗，呢個係二資料居。咁大家去呢個地方嘅時候呢，要安靜少少，因為周邊呢全部都係民居嚟。咁我喺訂酒店咧，亦都要留意。我哋訂咗一間酒店咧，就喺半山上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拖住件行李行緊山嘅。佢 check in 嗰度咧，完全係 self check in 嘅，亦都唔會有早餐食嘅，似係一間民宿多過一個酒店咯。碗碟、筷子，仲有煲，跟住仲有雪櫃，仲有冰格添啊！冰格呢樣嘢酒店冇啦啩？呢度咧就係長期嘅新幹線站，咁呢個係新開嘅新幹線站。咁後邊呢度咧仲有一個摩嘅，有個 food court 喺度嘅，入邊進駐咗好多新嘅名店喺入邊啦，快啲食好多嘢食，好多好嘢食。佢話呢個係肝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 roast beef，呢個係牛柳刺身。
超大吉。有少少焦糖味喎，即係雞蛋加焦糖。少人啦，超人喎，不如買多2支嚟。飲水啊！呢個喺沖繩當期買嘅海葡萄咧，就好似海帶溝埋蟹子咁嘅味啦，幾特別嘅。呢個係 Oishi Q New， 我哋覺得咧係日本最好飲嘅牛奶。佢唔知點解咧有陣天然嘅甜味喺入邊嘅，嚟到日本咧一定要飲呢個啦。呢個係名古屋名物赤辣味噌小鍋啊，入邊有啲菜、有啲肉丸、有啲豬大腸咁樣嘅，有少少辣，喺便利店就有得買噶啦，可以微波爐叮嚟食嘅。但係好可惜咧，入邊嗰啲嘢咧已經煮到爛晒噶啦，即係豬大腸咧冇咗一啲彈性啊，腍啤啤嘅。但係個味道咧就幾好味，好暖胃嘅。咁喺長崎站嗰度咧都買咗呢個綺麗果蜜糖蛋糕啊，呢個咧就係抹茶加紅豆味嘅，味道幾好食，但係咧就唔算好特別。呢個係哈根達斯濃厚牛奶雪糕，好濃厚嘅牛奶味，好好味。跟住呢個哈根達斯惡魔朱古力雪糕，中意食朱古力嘅朋友咧一定要試下呢一個啦，非常之好味。佢有3重嘅朱古力啊，有朱古力雪糕喺底啦，然後有朱古力漿啦，仲有朱古力粒粒喺上面嘅，3重享受。啲朱古力粒粒咧，啱啱開始食嘅時候仲會有少少脆嘅，跟住慢慢溶溶地咧就會融入咗落去啲朱古力雪糕度，非常之好食，真係要試下啦。其實我哋去嗰個範圍都唔係好大，即係去咗個地方，佢景點密度都幾高。嗰個碼頭附近呢，就冇任何資料俾你睇嘅。即係佢冇一個博物館喺嗰度啦，又或者冇一個買手信嘅地方喺個碼頭嗰度，所以就剩低呢個博物館可以補翻啲資料同埋啲紀念品咁樣。係啊，但係個票價都幾貴。
呢一間茶碗蒸係某一個觀眾咧去介紹我哋去嘅。小を一つと大を一つ。はい、かしこまりました。佢個茶碗蒸真係好好食，係咯，好似飲雞蛋湯咯，感覺係。佢可以做到固體，但係佢又好液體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唔使咬，超級滑。早知買啦，嗰陣時未去到最後，唔夠膽買咁多嘢。Full Metal Alchemist. Full Metal Alchemist. 喺長期呢，我哋其實成日都好少搭車，因為佢嗰啲景點呢，好多都係步行嘅路程，要好遠影過去先影到個眼鏡，企喺前面影返影唔到。Final mission. Start.
五島烏冬咧係長崎嘅特色烏冬嚟嘅。啱啱咧發現我唔見咗隻手套，原來跌咗喺度。太好，日本就係咁，跌咗咩都執得返。蘭桂坊啊，睇下食咩？都係食日本嘢。哦，中華餐有中菜蘭桂坊。咁耐冇去關西，原來已經有好多嘢唔同咗。關西有啲咩新嘅景點，有啲咩隱藏景點，你係未去過嘅呢？下一集關西補完計劃，一次過補翻晒未去嘅景點。